你知唔知呢個世上邊種人最可憐？冇錢嗰個，使大咗嗰個。我話你聽，通通都唔係最可憐嘅人，係嗰啲慳咗成世，臨到斷氣嗰日，望住自己戶口入面嗰串數字，先發覺自己原來白慳。佢哋慳出嚟嘅錢，自己冇享用過，仔女又唔恨，最後埋單走數嘅係醫院。你話呢種人生慘定係折墮？我識得一個阿伯，典型嘅慳家人士。佢後生嗰陣，餐餐白麵包配開水，午餐肉當係大餐。佢唔捨得睇戲，唔捨得搭的士，更加唔使講去旅行。佢成日掛喺嘴邊一句説話：慳得1蚊得1蚊，第時退休就唔使愁。結果呢，佢真係捱到退休。65歲嗰年，好開心咁攞住張強積金對帳單，同屋企人講：得啦，我終於可以嘆世界啦。點知第2年佢就中風，之後嗰幾年佢對眼盲到連電視都睇唔清楚，個胃差到食乜都屙，啲腳行2步就喘。佢慳咗大半世嗰筆錢，最後去咗邊？全部送晒去公立醫院，買咗張病床，買咗部呼吸機，買咗一堆插喺身上嘅喉管。佢臨尾嗰幾年食得最多嘅，唔係佢心念念嘅燒鵝，而係醫院啱飯。呢個故事你聽完之後，仲覺唔覺得慳錢係一種美德？如果你聽到呢度開始覺得有啲嘢，覺得我講嘅嘢有啲道理，麻煩你幫我拎個讚，同埋撳埋隔離嗰個訂閱掣。我喺呢個見難之易嘅頻道入面，從來唔同你講廢話，淨係同你分享我幾十年嚟食過、玩過、痛過、笑過之後沉澱出嚟嘅真説話。好啦，我哋繼續。你可能會話：蔡先生，你咁講好離地喎！香港地啲錢咁難慳，你叫我使咗佢。我話你聽，你完全搞錯我意思。我唔係叫你做敗家仔，更加唔係叫你去借財仔。我係叫你學識一樣嘢，呢樣嘢叫做用錢買體驗。你買一件名牌衫，佢會舊會過時，3年之後你攞返出嚟望，會覺得好戇居啊！你用筆錢帶屋企人去食一餐好嘅，你記住嗰晚大家笑到見牙唔見眼，嗰種快樂，嗰種溫暖，你到死嗰日都仲記得清清楚楚。呢啲就係體驗，就係回憶，就係你真正擁有嘅嘢。物質會折舊，但係回憶只會越嚟越值錢。我成日同朋友講一個概念，好多人一世都搞唔清楚。佢哋以為錢嘅價值在於慳，其實錯得好緊要。錢嘅價值在於你點樣將佢轉化成快樂。你唔信？你試下，你而家打開你屋企個櫃桶，睇下入面有冇一啲你買咗返嚟，但係從來未用過嘅嘢。有冇一啲你貪平買嘅衫，吊牌都未剪？有冇一啲你喺網上見到特價就滯，但係收咗貨之後連包裝都冇拆過嘅雜物？呢啲就係你慳錢慳出嚟嘅代價。你用咗錢，但係買唔到快樂，你只係將屋企變成一個貨倉。呢種洗法先至係真正嘅嘥錢。講到體驗呢家嘢，我同你講一個我自己嘅經歷。好多人問我點解要賣咗間屋去住酒店，佢哋覺得我癲咗，話我無家可歸，話我老咗都唔安分。我聽到得啖笑。你識條鐵咩？你知唔知我而家每朝起身望出去係咩？係成個維多利亞港，我條毛巾日日都係雪白乾爽，唔使我洗，唔使我晾，我唔使煩管理費幾時交，唔使煩差餉加咗幾多，
唔使煩隔離裝修轉牆，唔使煩浴缸塞咗揾邊個整。我每個月俾一筆錢，將生活入面所有瑣碎嘅煩人嘅嘥時間嘅雜務一次過外包出去。我用錢買嘅係咩？係自由，係時間，係清靜呢啲錢。你話值唔值得？使你諗下，你每個禮拜花幾多時間喺家務上面，掃地、拖地、抹窗、洗冷氣。如果呢啲時間你可以攞嚟睇書、飲茶、陪屋企人，甚至係發呆，你個人會唔會快樂好多？古龍有句說話，我好鍾意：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。但我想改改佢。你喺呢個紅塵入面，如果連自己點樣使錢都話唔到事，你同一條鹹魚有咩分別？你成日覺得啲錢要留返第時使，但係第時幾時先到？你話退休先，退休到咗，你又話等仔女出身先，而係仔女出身，你又話要幫佢哋儲首期，儲完首期，你又話要留返啲錢睇醫生，你一路等一路等，等到最後你等到嘅就係一張病床、一部呼吸機，同一大堆你自己都唔知做緊乜嘅治療。你一路以嚟以為嘅未雨綢繆，其實係不斷將本來屬於你嘅快樂延遲到永遠都到唔到嘅。將來我記得以前識得一個前輩，佢慳錢慳到出晒名，行內人都叫佢鐵公雞。佢出街食飯，永遠叫最平嘅例湯買衫，永遠等換季大減價，搭車永遠等巴士唔搭地港鐵。佢慳咗大半世，慳到一層樓，慳到仔女去外國讀書，慳到自己退休無憂。但係呢，臨尾嗰幾年佢有腦退化，連自己叫咩名都唔記得，連屋企人都認唔到。佢層樓佢住唔到，佢要住老人院。佢個仔女都喺外國落地生根，一年都返唔到一次。佢慳出嚟嗰筆錢，佢自己享受過啲咩？乜都冇。佢連一餐安樂茶飯都未食過。呢種人生叫做成功咩？我覺得呢種人生叫做枉過。所以我成日同嗰啲後生仔講，你從意食雲吞麵，你就去揾全香港最好食嗰間，叫碗最大嘅，加多碟油菜，加多杯凍飲。你唔好求其喺屋企煮個出前一丁加條腸仔，就算你話俾我聽嗰30蚊同嗰10幾蚊爭得幾遠，爭20蚊啫，但係嗰個滿足感差天共地。你食完嗰碗麵，你行出門口嗰下覺得好幸福，呢種幸福感會跟住你成日。呢啲就係對生活嘅尊重。你如果連一餐飯都求其其，你早人都會求其其。好多人會問蔡生，你咁講，即係叫我使大啲，第時老咗冇錢點算？我同你講，呢個就係思維上嘅一個好大嘅誤區。你而家都唔開心，你點解會覺得你第時會開心？呢個邏輯完全唔通。你而家都唔捨得食，你老咗牙都崩埋，你仲食到啲咩？你而家都唔捨得去玩，你老咗行都行唔喐，你去得邊？你而家都唔捨得去愛你，老咗連心都冇力，你仲有咩可以付出？你記住我一句說話，錢只有當你使咗出去，換到快樂返嚟嗰一刻，佢先至係屬於你嘅錢。否則佢只係銀行入面嘅一堆數字。你走咗之後，呢堆數字就會變成你喺呢個世界上佢最大嘅一場誤會。你唔信，你問下自己，你上年慳埋嗰筆錢，你記唔記得慳咗幾多？你梗係唔記得。但係如果你上年用筆錢去咗轉旅行，你今日一定仲記得嗰個旅程入面嘅一啲片段，
見到嘅風景、食過嘅嘢、遇到嘅人，呢啲嘢跟咗你一世。講到使錢買快樂呢個話題，我諗起金庸先生小說入面一句說話：情深不壽，強極則辱。做人太過執着，太過強求，最後只辛苦苦自己。你用錢都係同一道理，你死慳懶慳，太過執着於個錢字，最後辛苦嗰個咪又係你自己。你放輕鬆啲，對自己慷慨少少，你個人反而會開心，你開心，身邊嘅人都開心，呢啲錢就使得有價值。我成日都同啲朋友講，去旅行呢，千祈唔好慳。你諗下，你儲咗成年錢，請咗幾日假，飛去北海道，你唔捨得食嗰碗海膽飯，你唔捨得住間有私人風呂嘅溫泉酒店，你隔半日先決定到搭咩車，咁你去做乜嘢？你去驗屍咩？你去受難咩？你去旅行係去買一個回憶返嚟。你返到屋企之後，你記得嘅係嗰種快樂，嗰種感動。你唔係去買一疊收據返嚟證明自己去過嚟。每一次旅行都係你生命裏面一頁好靚嘅篇章。你慳到最尾呢一頁就變成空白。英國大文豪王爾德講過一句說話：我哋都活喺陰溝入面，但係總有人仍然抬頭望緊個天。你慳埋嗰啲錢，就係你頭上嗰個天。問題係你肯唔肯擘大眼望上去，定係你情願繼續低頭望住個地，數住自己慳咗幾多個崩，然後話俾人聽你幾咁識得做人。你望住個天，你見到嘅係無限嘅，可能你望住個地，你見到嘅淨係自己嘅影。嗱，我再話你知一樣好現實嘅嘢，你慳出嚟嗰筆錢其實係跑輸通脹嘅。30年前一碗魚蛋粉賣幾多錢？你估下？而家又賣幾多錢？你心入面有數。你當年嘔心瀝血慳出嚟嗰10萬蚊，今日仲買到啲咩？可能買到半間廁所都偷笑啦。但係如果你當年用嗰筆錢去咗一趟歐洲旅行，你今日同人傾偈，你仲可以好自豪咁話俾人聽，我30年前去過邊度，見過啲咩，食過啲咩，嗰啲嘢跟咗你成世，成為你氣質嘅一部分。呢個就係體驗嘅威力，佢唔會貶值，佢只會隨住時間越嚟越有味道。所以我不厭其煩同身邊所有人講，你一定要趁後生，趁你仲有牙力咬得開嚿叉燒，趁你仲有腳骨力行得上山，趁你仲有心力去愛神、去食、去玩、去感受呢個世界，因為呢個世界唔會等你準備好先發生。你準備得嚟，櫻花都謝晒；你準備得嚟，雪都融晒；你準備得嚟，人都老晒。你睇下你手機入面嗰個備忘清單，寫咗幾多？你諗住做，但係未做嘅嘢，你想去嘅地方，你想食嘅餐廳，你想見嘅人，你一路話等陣先，等陣先，等到最後嘅清單就變成一張遺憾清單。我之前講過一句說話，好多人同我講，好深刻。我話我唔怕死，我怕死得唔抵。咩叫做死得唔抵？即係你臨斷氣嗰一刻，你諗翻你成世人，你發現原來你冇為自己活過，你一直都係為咗層樓，為咗個仔，為咗你阿媽，為咗你老婆，為咗你老闆，為咗全世界，唯獨係冇為過自己度。嗰陣時你想後悔都已經冇得後悔。你只能夠帶住下呢種遺憾，鬱鬱而終。呢種結局我見得太多啦，所以你記住，你戶口入面嗰啲錢你唔使
第時就會有人幫你使，你唔享受；第時就會有人幫你享受。你唔去玩，第時你間屋就會變成第二個女人嘅家。呢個世界就係咁現實，冇人會同你客氣，連你啲仔女都未必會同你客氣。你慳到最尾，你以為你留咗筆錢俾佢哋，佢哋會感激你。我話你聽，佢哋只會覺得係應得嘅，所以你對自己好啲啦。唔該，你當係求下自己，當係對得住自己呢幾十年捱過嘅苦。你可能會問蔡生，咁使錢使到乜嘢程度先叫啱？我話你聽，好簡單，使到你有陣時望住個月結單，個心會拿一拿，但係你嗰刻係笑嘅，呢種拿法就叫做值得。你如果使到冇感覺，你只係一部人肉提款機。你如果使到夜晚瞓唔着，你叫做不自量力。使到拿住，但係笑得出，呢啲就係最高境界。呢啲就叫做高級使錢。你試下就試一次。你下次去食飯嘅時候，唔好睇右邊嗰個價錢，淨係睇左邊嗰個菜名。你想食咩就叫咩。埋單嗰陣，你會有一種好爽嘅感覺。嗰種爽就係你欠咗自己好耐嘅一份禮物。我記得以前有個讀者寫信俾我，佢話佢好鍾意睇我寫飲食，但係佢冇錢食好嘢，問我點算。我覆返佢，我話你唔使餐餐都食好，但係你每個禮拜你一定要豪一餐俾自己。嗰一餐你唔好睇價錢牌，你淨係睇自己想食乜，想飲乜。呢一餐就係你嘅生活儀式。呢一餐就係你話俾自己聽，你值得擁有好嘢，你值得俾自己善待。你連自己都唔善待，你點樣期望世界善待？你而家嘅人成日都話要對自己好啲，但係轉頭又喺度慳嗰幾蚊，搭車錢寧願行幾公里路，你慳嗰幾蚊，但係你用咗半粒鐘。但係你用咗半粒鐘，你嗰半粒鐘我話俾你聽，值錢過嗰幾蚊好多好多。你嘅時間就係你嘅命，你為咗慳錢而嘥時間，你即係嘥命。呢條數你識計啦。你1個鐘頭嘅時間，如果攞嚟做你鍾意做嘅嘢，你可以睇幾頁書，可以寫一封信，可以同屋企人傾一陣偈。你攞嚟行路慳嗰幾蚊，你得到啲咩？你得到嘅係腳痛同埋一身汗。所以話做人唔可以淨係睇住個荷包，你要睇住嘅係你成個生命嘅資產負債表。你嘅資產唔係你間屋，唔係你架車，唔係你戶口入面嘅數字。你嘅真正資產係你食過幾多餐。好嘅，去過幾多個地方，笑過幾多次，愛過幾多人，感動過幾多回。你嘅負債係你嘅遺憾，你嘅後悔，你嘅唔甘心，你嗰啲想做但係冇做到嘅事。你而家望返轉頭，你嗰份生命資產負債表係咪平衡，定係已經嚴重資不抵債？如果你發覺你嘅遺憾多過快樂，你仲等咩？你仲唔即刻去改？你仲要等到幾時？好啦，講咗咁耐，我發覺你哋可能有一個疑問：蔡生，你成日叫人使錢，你自己係咪咁先？我話你聽，我蔡瀾做人有一個原則，好簡單，我使錢從來唔睇價錢牌。我淨係睇一樣嘢，就係我買唔買到快樂，買到嘅我即刻俾錢，毫不猶豫。買唔到嘅幾平我都唔要。呢個世界好簡單，你唔使同自己過唔去賺到嘅錢，使咗先係你自己嘅。使唔到嗰啲係屬於銀行㗎，到你死嗰日你1毫子都帶唔走，
我成日都諗，人生就好似一餐飯，你坐低攞住個餐牌，你點菜你可以點最平嗰啲，食飽就算，你可以點你最鍾意食嗰啲，食到甜甜嚟。你點樣選擇就決定咗呢餐飯，你食得開唔開心？而人生呢餐飯，你只可以食一次，你食完就要埋單走人，冇得返兜。你唔通想臨埋單嘅時候，先發覺自己成餐飯都食嗰啲自己唔鍾意食嘅嘢，然後同侍應講，可唔可以俾我食多一餐？冇可能㗎嘛，所以你每一啖都要食得值。我記得有人問過我，點樣先算係無憾嘅人生？我話好簡單，你臨死嗰陣，你諗返你一生人，你唔會覺得如果當初點樣就好啦。你唔會覺得如果我有去嗰度就好啦，如果我有同佢講我愛你就好啦，如果我有食嗰碗麵就好啦。你覺得嘅係好彩我有去，好彩我有講，好彩我有食，呢個就係無憾。而呢個無憾係要靠你每一日每一個決定，每一次使錢慢慢累積出嚟嘅。好啦，今日講咁多，如果你淨係記得一句説話，你記住呢句，錢係流動嘅快樂，你唔好俾佢停喺度，你要俾佢流去你度，再流去你鍾意嘅人度，咁樣呢個世界先會因為你而變得開心少少，你先至冇白費呢一場咁難得嘅人生。你記住，你只活一次，所以請你好好咁活，好好咁使，好好咁愛。如果你聽到呢度覺得呢番説話有啲意思，有啲觸動到你，麻煩你幫我撳多一次個讚，同埋訂閱我呢個頻道。見難之易，我同你講嘅全部都係我幾十年嚟食過、玩過、賺嚟食過、玩過、痛過、笑過之後沉澱出嚟嘅真説話，冇花冇假。我唔會教你點樣發達，因為我都唔識，但係我可以教你點樣快活。呢樣嘢我熟。最後我想留低一個問題俾你，你唔使即刻答我，你今晚臨瞓之前熄晒燈，靜靜地問下自己，如果呢日聽就係你人生嘅最後一日，你戶口入面嗰筆錢，你慳返嚟嗰筆錢，你會唔會覺得後悔？後悔自己點解唔早啲使咗佢？後悔自己點解唔對自己好啲？我好有興趣知道你哋嘅答案。你哋留喺下面嗰個留言區，我逐條睇，逐條覆，我應承你。多謝各位，我哋下一集再見。